哇！你個天要揀兒嘅，你老味變夠用得啦！路啊，一邊路停3排車，阿姨去買茶啊，買咁多茶啊，靚女等車啊，點解好似一個麻甩佬咧？哇，兩條女仔嗰邊好識禿頭，真係唔懂你硬你哋個處位，你唔敢掉頭就還我嚟嗎？佬都冇車都唔敢掉頭啊，睇下仔一把過，如果過去啊，呢啲公交車點解咁霸道嘅？哇，送咁多花啊，邊個女仔咁幸福啊？識路唔識拐彎讓自行啊！老一時時變我喺邊咯，一時啦食天都咁賤做咩啊？哇，嗰啲小學雞又要放暑假啦，早知當初係做老師咯，還要放暑假。哇 ，Mini Cooper 啊，我哋 baby 轉卡仲還是雙開門噶，我都有等我先過啊！呢個出嚟做乜嘢啊？係俾我嘴爛啊！哇，佢老味要價錢65.8元哦，我上個月嘅自己買了份安心寶百萬種子險，排1萬就排完1嘛，啊！病啊，好想抽一根啊！我總是咁樣抽煙熬夜食飯啊，我驚有咩問題啊？幸好我買咗呢個100萬保障額度安心保種子險，如果初次確診保證你的疾病呢，馬上就會賠50萬，而且賠這50萬永遠還可以拿去還車貸放貸，後續治療還會接着賠，使幾多就賠幾多，你只可以再賠50萬，有160種重大疾病都可以保，我全家都買咗嘅話呢，每月也就是2-3頓飯錢 ，OK 唔錯。我你老味鬼長頭，呢個先至馬路殺手啊！我話咪仲未啲，哇爭啲要搭公司啦！唔知食咩嘢啊，真係好肥啊！冷到點外賣就肥，車人我一下會死咩？哎呀要紅燈啦，紅燈啦，紅燈啦 ！Yes，不愧是我。哇呢啲佬，科研係咪真係過咗噶？唉，到啦，然後又開始上呢個包